大家好，我係寶兒，好歡迎大家返到嚟我頻道，識教你，教識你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分享第4個嘅故事，準備好，我哋開始啦。唔知大家咧有冇幫自己小朋友報補習班啦？咁我記得嗰陣時咧，哥哥咧有5年班，我就開始同佢報啦。因為呈分試啦，咁啊緊張啲噶嘛。咁你知啦，咁啊坊間其實補習咧主要都係2種啦。咁一種就係上門補習啦，咁啊可以單對單噶嘛。咁另一個咧就係去補習班。咁啊又問下哥哥自己想點啦。咁另外又問下其他家長啦。咁哥哥因為個性格都係比較內斂少少啦，咁所以佢揀咗上門報嘅。咁另外我就問過啲家長，咁啲家長咧其實佢哋都會主張咧上門補會好啲，因為佢哋話咧其實你去到補習班啦，你知人多，可能10幾個一班，其實會冇咁專心啦，冇咁專注。咁另外咧就係其實小朋友啲程度唔一樣咧，咁有時老師冇得咁 focus 咁去幫到你個小朋友咯，係啦。咁啊有啲人又快啲，有啲人又慢啲，咁但係其實佢都係咁教，好似學校咁。咁所以佢哋都會建議你翻就揾個 miss 翻嚟啦，咁樣咁同埋佢哋就話可以補全科，係啦。咁嗰時如果你落班咧，你變咗英文又要補一班，數學又要補一班咁咯。咁但係如果你揾 miss， 可能我補個半鐘，咁佢就可以同佢搞掂晒。我基本上我想佢補咩咧，佢就補咩咯。咁所以我就揾咗個 miss 上嚟同哥哥補啦。初時咧，我覺得都有成效嘅，可能哥哥有啲新鮮感啦，咁啊，然後就真係有一個人幫佢，佢唔識可以問啦。咁佢英文數學都進步咗幾多嘅咁。咁但係開始補咗1年度啦，啱啱係6年班，係啦，6年班開始。咁唔知係咪開始啦，佢又熟悉咗 miss 啦，開始就冇咁認真啦，冇咁驚啦，咁開始咧就 hea 少少啦，係啦。咁同埋咧 Miss schedule 咧好悶啊，咁我成日同佢就時間上嚟屋企咧都好難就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停咗 Miss 嗰度啦。咁我就不如試下又真係去補習班嗰啲睇下又點啦咁。咁初時哥哥都有少少抗拒嘅，咁但係我覺得咪試下咯，又唔係叫你永世都補嘅。咁你補一堂你覺得唔適合嘅，咁我哋都可以停噶嘛咁啊。咁我就同佢揾樓下嗰啲補習中心幫佢補啦。咁唔補咧就唔知道，一補咧就發覺咧原來哥哥嘅程度咧係同年，即係佢同年嘅小朋友咧係都爭得遠嘅，都爭一啲嘅。即係你喺學校，其實你可能覺得學校你都算唔錯啦咁樣，但係哇原來你同其他學校一拼之後咧，其實你係渣嘅咁。佢嗰時個程度渣到係點咧？佢係一班啦，咁佢係1個鐘一堂噶嘛。咁如果你唔識啦，其實嗰間補習老師咧，佢就會一路留你喺度啦，咁樣佢又好好嘅喎。嗰時哥哥真係可以留足咧1個鐘啊！即係個老師上完下一堂，連下一堂個班都完啦，哥哥咧都未完，係啊，最盡係因為佢係要佢，譬如嗰日佢有份卷俾你做，咁你如果你唔識，你就重做，錯又重做，咁佢可以真係做足2個鐘，做足2堂咯，咁啊，咁啊，如是者其實都係咁樣，咁我諗 keep 咗3個月度啦，佢都係咁樣嘅，次次咧都係補2個鐘度先放到學，係好抵嘅，所以咁樣，咁係啦，直到有一次啦，咁我就接佢放學，咁阿 Sir 同哥哥咪見到我啦。咁我就問阿 Sir 啦，其實哥哥個程度點樣啊？我見佢而家真係次次都好晏放學喎，咁跟住阿 Sir 就過嚟啦，咁火火地嘅時候佢都話，佢話你睇下佢，即係攞佢份卷俾我睇，你睇下佢錯到，講極都唔明，講極都唔識。佢話佢最大鑊係咩啊？即係話你6年班、5年班嘅嘢你唔識，我都仲可以教。喂，你而家1、2年班，你加數都仲加錯喎，小數位又唔記得，佢話呢啲我真係幫你唔到㗎喎，咁啊，咁跟住又覺得佢做得慢啦，佢話但係又快唔到喎，快咧就錯，然後慢咧又做唔晒，又攞唔夠分，咁點搞啊咁啊都真係都話得幾勁嘅，咁啊當街當巷咁樣啦。
即係我跟住之後都問佢啊，咁其實佢有咩建議啊？咁佢就話其實佢覺得以哥哥個 stage 嚟講咧，準咧係緊要嘅。咁佢平日咧其實每一個星期咧，佢都會俾一份功課佢，咁就有8版嘅數學。咁佢就話其實數咧係操翻嚟嘅。佢話人哋就可能一次過做8版，佢話佢做唔到嘅。如果咁咪可能每日做2版咯，咁樣。咁之後我就好啦，咁我哋翻去我同哥哥再睇下啦，咁樣啦，睇下咩可以幫到佢啦。係啦，其實我會有諗究竟有啲咩可以幫到佢數學啦。另外我就真係有諗咧，呢一個補習班仲繼唔繼續噶？因為我覺得如果哥哥個數學個程度真係同人哋有個差距咧，咁會唔會上門補習班真係單對單會適合佢啲咧？咁唔係你次次你見人哋都係準時落堂自己就永遠都係要留，人哋又見住你係咁留，同埋佢嗰度其實係有1、2個係佢嘅同學仔嚟嘅，即係都會有佢嘅學校，都會有其他學生去補習咁。咁我就驚佢咧會對數學有陰影啦，即係會唔中意，好打擊佢嗰個自信咯，就覺得自己唔得噶啦。我數學做極都係咁樣噶啦，即係阿 Sir 都有鬧到我咁樣咯咁我就真係有問下哥哥啦，咁睇下佢嘅諗法啦咁點知咧，佢就同我講啦，話佢覺得個補習班幾好啦，佢幾中意個阿 Sir，咁所以佢覺得都 OK 啊，咁可以再補下先。咁我話咁你即係你覺得冇乜嘢？佢話冇乜嘢啊，咁咪真係試下每日做2版，咁睇下點啦咁我就話好啦，咁佢自己揀，咁我就尊重佢啦咁佢就跟住阿 Sir 提供個方法啦，咁每日做2頁啦，咁大概咧做咗3個禮拜，1個月都唔使，咁神奇嘅事情咧就發生啦，佢嘅進度咧就已經同其他人咧已經拉得好近。即係可能已經係可能落堂留多15分鐘咧就搞掂，係啊！即係佢係慢慢見住佢進步，可能第1個禮拜就留9個字，第2個禮拜留半個鐘，之後15分鐘。其實佢係最尾係可以同啲小朋友一齊放學，甚至佢係可能早過其中幾個咯。咁 end up 係好好嘅，佢臨尾即係6年班啦，咁佢考試數學係可以做到全班嘅頭3。係啊，咁佢呢個結果其實大家都估唔到，佢自己都估唔到，佢甚至而家係中意咗數學，覺得數學好易。即係如果我哋而家咧考試溫書啦，英文啊、數學啊、中文啊、常識，佢係一定係揀溫數學先咯。佢而家中意咗操數，中意咗數學。咁但係你問我，又係啦，諗翻成件事，其實比起佢成績嘅進步咧，我覺得佢自己個人嘅成長，我係仲開心。我哋做大人嘅，其實我哋遇到啲困難嘅事情，其實可能我哋都想唔做啊，想兜過去啦，係啦。咁但係佢勇敢去面對，係啦，佢做到，所以佢一定係會好深刻噶咯。呢個故事咧係我最深刻，亦都係最想分享俾大家。我當日成立呢一個頻道，其實都係真係因為呢個故事。坦白講，我哋做家長嘅，其實都唔係咩都知咩都識噶嘛。其實如果唔係哥哥堅持，其實我應該係會選擇揾翻補習老師上門補習咯。但佢就用佢嘅行動嚟話俾我聽，其實佢足夠長大，已經可以面對到挑戰咯。咁我哋都要相信我哋嘅小朋友啦，其實佢哋真係做到嘅。咁我今日嘅分享到呢度，我哋星期5再見，拜拜。